把就係 Hasaki 新出嘅直嘅自然魔術剪啦。好，咁我俾大家睇下個樣先。好，咁呢把咧就係一邊啦，就類似直剪啦，一邊就類似魚骨剪嘅。咁佢有咩唔同咧？同魚骨剪就係中間啦有啲唔同嘅齒印啦。咁魚骨剪咧落毛量就多啲嘅，佢呢個落毛量咧就會少啲啦。咁直剪咧就100% 落毛量，咁佢呢個咧就唔係100% 落毛量嘅。好，咁專業人士用完嘅分享咧就係剪出嚟啦，好實淨啦，好自然啦。咁啊變成咗咧佢哋而家主力剪嘅一部分啦。咁初學者要注意嘅地方啦，就係鉸剪咧，我哋用力咧係好輕力嘅啫，同埋我哋係唔可以用手指公係將佢推過去個剪刀度嘅。如果唔係咁樣咧，個刀鋒咧就會撞到嘅，咁啊會崩咗噶啦。咁啊盡量咧係好輕力、好細力咁樣去開合剪就 OK 噶啦。